胡杏兒拍呢套《肥田喜事》，可以話甜酸苦辣樣樣齊啊！甜嘅就係同成班劇組人員拍得好開心，苦嘅就係始終都會有殺科嘅一日噶嘛！一齊過咗咁多歡樂嘅時間，當然會唔捨得啦。好忐忑啊，其實即係終於都要同肥田講拜拜咯。係啊，都有啲感觸㗎，因為覺得好似有啲似自己好辛苦畫咗一幅好靚嘅畫出嚟，大家都好中意，但係要自己親手將佢抹翻走咯，因為我要逐忽逐忽將佢減翻落嚟咯。咁我諗可能我要等多即係10幾年到我生 BB 啊，或者點啊，或者我唔做呢行，我先會變翻肥田咯。係啊，都有啲感觸。杏兒都唔使咁愁嘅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啊嘛。不過杏兒呢排就認真刻過墨斗啦，手提電話唔見咗，成個人都冇晒心機啊！我家姐去咗唱卡拉 OK，我都冇乜心情，係咯，即係覺得唔知點咁樣咯，即係因為我未試過發生呢啲事，咁終於都發生喺我身上。做藝人真係慘。你諗下下次會有啲防禦措施啊，唔好俾自己再咁大頭蝦。我有諗過，我諗過，其實不如我唔好用電話啦，我直情唔好有一個 personal 嘅電話，我直情就咁咧成日喂借個電話嚟打下先，可唔可以借個電話俾我打？即係咁，但係呢啲好係好 stupid 嘅諗法嚟嘅。見你個樣咁可憐，安仔同成班劇組人員都即刻呵翻你啦。杏兒好快就會有部新電話用噶啦。算咯，開心啲諗啦。咁你就冇咗呢個電話先可以有機會買個新嘅電話再嚟過啊嘛，咁樣。咁我諗住同劇組啲人員咧喺佢生日嘅時候夾錢送翻個電話俾佢。安仔唔單止戲外錫住杏兒，佢喺戲裏面都為杏兒作出好大犧牲噶，就係忍痛着高踭鞋啊！女人唔易做啦，真係肥田，我為咗肥田而做嘅。即係呢場戲咧就講述咧，我咧就係一個其實係阿肥田咧嘅一個幻想嚟嘅，幻想即係佢中意嘅許志安咧係變成馬國明咁樣咁碌，咁我為佢做盡一切一啲好感人嘅事，包括咧即係佢對鞋紮嘅時候幫佢贈鬆佢咁咯。咁現實生活嘅許志安係絕對唔會咁做嘅，係絕對唔會咁做噶。除咗呢一幕，安仔拍完呢一套劇之後，對杏兒強勁嘅臂彎十分之讚嘆啊！我新鮮做一樣嘢，我抱阿胡杏兒咧就冇問題嘅，係啊手攰啲啫。但係最新鮮就係佢真係抱得起我嗰下驚喎，我都話晒即係紅豆豆啊嘛。跟住有個鏡頭就喺前幾日喺街度，佢一手就抱起我，就扶我去鐵打館咁樣。佢真係扶得起我，咁我第日問佢攰唔攰啊？佢冇事啊。咁勁喎！我真係好勁啊，勁啊佢真係。